我咧就係勞力士嘅苦主，2021年買隻勞力士嘅地通拿玫瑰金，究竟而家跌到幾多錢呢？仲有冇得跌呢？係咪低位呢？我哋等陣問一問專家 Sam 哥，同埋我哋有主持人 Francis 一齊問一問，究竟睇下呢個市道係咪見咗底？我哋即刻去片。歡迎大家翻到嚟講講金。今次我哋唔係拍樓，唔係拍金融，我哋走去拍名錶，拍勞力士。大家最中意買勞力士同埋其他嘅名錶，今日都會一一帶俾各位。同埋咧勞力士咧過去呢幾年跌咗好多啊嘛。如果大家有留意嘅話咧，勞力士過去2-3年咧計翻，哇原來都跌咗成2成左右喎。咁呢個講法咧當然係啲均價拉翻出嚟啦。你可能話我有個別嘅勞力士咧個好保值嘅，咁但係如果我哋用 general 嚟計，跌咗2成幾。如果有啲特別啲貴啲限量款嘅咩冰藍面嘅嗰啲地通拿咧，原來差唔多跌咗成一半都有嘅。從個高位嚟計嘅話啦，咁大家想知啦。到底跌完未呢？係咪見底呢？咁今日梗係請嚟專家由 Sam 哥喺度同大家一齊傾下啦。Sam 哥歡迎你，大家好。大家好啊，鏡頭後邊嘅朋友大家好，我介紹下自己先啦。首先多謝你 David 同埋呢個 Francis， 多謝你俾個機會我喺度講下嘢。咁啊，我其中一樣工作啦，不如咁講好嘛，就係買賣手錶啦，仲有都30幾年歷史㗎啦，都所以都哇！咁你一出世就做㗎咯喎，真係你都係嘛？係咯，我30零歲出世就做啦，出世就做。我成日都話我頭先喺咪後邊同你講，我做咗可能係你成世啊，你都係30零歲啫嘛。我輕輕介紹下自己啦嘛。其實我喺當鋪出身嘅，有30幾年前咧就喺我爸爸間當鋪嗰度做嘢啦嚇。咁當鋪當咩咧 ？Francis 係當黃金啦，係手錶，鑽鑽石、珠寶，大概呢啲啦。仲有啲你哋唔會識㗎啦，火機。筆，聽過未啊？知唔知邊個牌子最出名啊？係咪 Montblanc 成日 Dupont，冇錯啦。好彩都噏得出啫。Dupont，你知個火機啊，噔一聲㗎嘛？你有冇聽過？嗰啲就識唔識年輕人？我哋 Dupont 啊，係啊，即係嗰啲而家冇㗎啦，而家唔興㗎啦。咁 anyway 講翻主題就係手錶。咁手錶咧就最有興趣啦，都係我哋嗰陣時買嚟即係當斷咗買嚟戴完佢會升值喎，幾好玩，1萬零蚊隻。賣翻玩完又去，賣翻2萬咁上下嘢啦嚇。如是這般幾十年，咁啊中途咧自己就去到日本，即係我自己去日本，就我冇當鋪照做㗎嚇。但我留一次去日本買手錶，咁就去一路買到咧04，我04去嘅，04一路做到啱啱香港上次即係肺炎啦嚇，幾年前啦就去唔到啦。咁啊呢個心路歷程就係咁上下先啦。咁所以變咗咧。我喺買賣手錶嘅經驗咧，唔好講專家啦，老行專啦 ，expert 咧，我都當之無愧。當然啦，個世界不斷變緊，係冇錯。手錶咧，其實咁多間廠咧，不斷有新嘢出嘅，所以咧，我舊嗰套未必喺新嗰套用得到。不過咧，我都 keep 住去學去睇㗎嚇。咁啊，舊嗰啲歷史我梗係有晒啦。咁啊，頭先啊 Francis 你頭先都同我講私底下，你話勞力士點樣啊？係啦。咁啊，行情點樣？係啦，行情點樣啊？咁我不如講講啊，嗱，勞力士如果而家行情講而家先，今天啊跌咗㗎啦，跌定咗啦，算咗跌定咗。我都我頭先都講過，我啲行情幾準嘅，因為每一個月我哋都有啲聚會，有啲交易會咧，係睇到晒所有嘢係幾錢成交，大概不論你哋想象唔到嘅高中低價錢，我都好清楚。係容後我哋有啲好貴嘅嘢俾你望下，好，即係唔係話淨係識啲平嘅，嗰啲貴嗰啲都唔識嘢嘅，我都當之無愧識晒㗎啦，差唔多都大部分都知道㗎啦。就係我唔識，我問到啲朋友都識㗎啦。反而咧係疫情嘅時候，2020係疫情啊嘛，2020啊去唔到日本㗎啦已經。2020疫情之後嘅幾個月一路係咁升，升咗年幾，升到你係癲咗嘅。你係我做咗咁多年，未試過嗰年幾係咁黐線，貨又多又貴，啲價錢都貴，同我初僆仔萬零蚊隻錶，同一隻錶已經去到幾萬㗎。係啊，係啊，而且好多新嘅物種出咗嚟。咁啊，總而言之咧，你話係北唔北部唔好理佢啦。嗰年幾你會開心到爆炸，因為好多我同行以為哇，原來咁我就發咗達㗎啦。咁啊，又疫情又冇訂晒啲錢，咪喺香港就總言之就咁樣啦嚇。係啦，2022年我好記得3月到啦就爆啦。係前後大概都係年零啦，一路爆。佢唔係一爆就到底喎，嗰陣時爆足年幾，
爆到咧，可能今日咧有啲朋友仲有啲舊貨蝕成3、4成，仲未賣㗎。咁個狀態就係咁。不過而家去到而家咧，譬如你唔好講啲舊貨啦，今時今日我哋做買賣咁多買賣咁多量啊，咁多人買咧。其實叫做穩定啦，穩定啦，穩定㗎，而家穩定㗎，揾到食嘅，揾到食嘅。其實頭先講嗰個標其中一個好勁嘅爆炸期咧，咁啱係同個比特幣咧嗰期爆升其實係有關，因為嗰個時期咧比特幣咧係第一次叫做破咗歷史新高啊！當時我哋依家有10幾萬。咁但係其實嗰時係破到去成5萬幾咧，好多人喺比特幣市場咧係急住賺咗錢。咁同埋嗰時比特幣咧係未有咁多叫做 ETF 啊，咁所以咧佢哋如果要攞啲錢換到實物嘅時候咧，即係比特幣啲錢套到實物嘅時候，佢哋嗰時候係會轉為買標嘅，呢係其中第一個趨勢咁樣去令到個標市升到好高啦。咁之後比特幣就亦都出現一個崩盤嘅情況啦，咁標市亦都一齊跌。頭先你話去到依家就終於叫跌咗，經歷咗幾年嘅風暴啦嚇，咁係即係標市又好啊。平時可能睇啲投資嘅話，比特幣嘅市場都叫做再創高峰啦。咁如果嚟講翻個標市咧，我見到近期個氣氛有啲咩唔同咗咧？嗱，如果從嗰啲叫做鐘錶指數睇啦，2月嘅時候，今年2020年2月嘅時候叫做見咗真係過去幾年嘅低位啦，大約3至4年低位之後，開始有個叫築底反彈嘅。我記得個指數上下。咁另外咧就係一啲朋友佢哋可能話去啲錶行就問價，或者佢哋睇中一啲款咧。即係覺得個價吸引啦，諗住真係咧由以前不停等住個標要跌價你過多兩日又跌多幾千㗎啦，個心態變咗做唔係喎，要開始鬧㗎咯喎。咁甚至係有啲朋友同我講話，佢哋特登走咗去標行講話，我要留一隻標，已經喺幾十分鐘內俾第二個客已經落咗訂啦。其實你有冇見到呢個情況？你頭先形容嗰啲都啱晒嘅，咁咧其實咧應該咁樣講，已經比以前係容易接觸咗、容易買咗啦。即係你話齋幾十分鐘俾第二個買咗啦嚇，咁嗰啲係 hit 嘅款嘅啫，好 hit 好 hit 嘅款。一般 general 嗰啲咧可能都有得買得到，或者等一段短嘅日子都買得到。咁你跌翻落嚟，你頭先都講過啦，你講啲指數都啱晒嘅。係嗰啲指數冇錯嘅，即係我哋唔去考究個細節啦。大概由高峰跌咗30%，甚至乎30零個%，咁啊 general 係咁樣啦。咁你話高位低位反彈咧，嗱我有少少保留翻石生，你反彈幾多先？少少我都認為係 OK 嘅，係反彈就千祈唔好就 V 型反彈，唔係即係少少平穩輕輕啲啲咁得。嗱都唔係全部㗎，有啲都係橫行㗎咋，有啲係輕輕啲啲咁得。你話再揾少少嘅再插咧，就好似暫時就如果名牌子應該就冇啦，係啦，有支持揾到支持，有支持位啦，有支持位啦。咁佢再 general 大眾容易買到啦，咁啊變咗咪有個支持咯。以前即係早幾年真係好囂噶嘛，你買啊，你等下先啦，你點啊，你咁你又等下先，即係我係。啲人話直情 AD 打電話俾佢，話有而家你過嚟買啦。調翻場你可以好處話我唔買啊，冚你先。我係會聽個 AD 打嚟叫你買嘢，即係個早幾年你唔使旨意嘅。但係依家有喎，好似中咗做六合彩3獎，叫 AD 啦，而家有。不過咁啊，其實有啲故事你唔知，佢可能已經買咗一啲骨啦，即係之前買骨佢唔好話佢 VIP 啊，即係佢有買過嘢啦。即係如果你乜嘢都冇行入去，一睇你個電話、你個名，哇！你咁新嘅就應該冇，有都唔會係啲好 hit 嘅嘢㗎啦。咁啊 hit 嗰啲咧，每一個牌子都仲有一啲幾正嘅 model 㗎嚇，嗰啲應該都唔會你咁容易買到嘅，暫時都。以前咧係10個 model， 9個勁㗎嚇，而家調翻轉10個 model 2個勁啦，8個都係即係 retail， 老實講都俾到你㗎啦。即係我哋個 retail 佢有 retail 價㗎嘛，以前一定 over 㗎嘛，係而家有好多有8個都 retail 俾到你，甚至乎 under 添。如果我哋個行情，我哋我哋唔係二手啊，我哋話咧，佢哋叫做你哋講得俗啲嘅水貨啦，或者叫做平行入口商啦嚇，其實係好聽啲，係 under 佢個 retail，我哋都俾到你，有咁都有機會。有。但呢個係講其他牌子得唔得？嗰度唔係Patek Philippe類似都有。即係勞力士依家個最新行情有啲嗰度有，低於你一行冇嘅。你行冇嘅，行一定死守嗰一條界線就係佢 retail 10萬就一定10萬嘅。咁其實佢心知肚明咧，喺出邊可能係8萬7萬，隨便我講幾個 model 都攞得，即係我可以俾到你嘅。咁點解你得佢唔得咧？佢一定要有個 license 嘅規定要咁嘛。但我哋咧啲喺外國入口，佢都唔係平，佢唔係古靈精怪，佢都唔係平翻嚟，佢都 retail 少少。不過佢有嚿肉，即係有隻地通拿可以補翻嗰件骨。
咁嚟去，所以嗰件嘢佢為求套現，係俾咗你啦，7折俾咗你啦，咁嗰件可能100蚊賣翻130，咁嚟去一件咁就賺錢啦，係咁樣賺錢係啦咁樣賺錢好片啦！你買手袋都係㗎，你而家買手袋咪都係一件生一件死咁賴住配貨嗱聲抌咗嗰件首飾。咁如果你係中意，你好筍嘅喎，係可能7至6次買到，咁你咪用 OK 嘅喎，係啊，咁嗰件骨肉嘅留翻佢自己搞。但係如果呢種你話真係可以做到平過原價嘅，即係新嘅勞力士啦，係佢嗰啲係需唔需要話要價相對貴啲？因為我有見過，例如我俾你睇手機呢只啦，呢只咧佢定價係41.9嘅白金地白金地通拿啦，咁我就見到有啲都係應該做啲平行進口嘅。佢就可以平過定價少少，啱啊，係咪就係呢啲咧？就係呢啲啊，係咪就要咁貴咧？即係要去到咁貴先得。如果你話真係普通話黑水鬼或者綠水鬼嗰啲就未做到咧。鋼嘅 Submarine 啦，鋼嘅運動錶啦，我可以講。OK，一般都要超公價，因為鋼嗰個定價低啲啊，佢大概9萬零10萬零幾咁上下定價 OK 嘅，即係 general 啦嚇，差唔多所有鋼嘅 sport model 都要超公價㗎啦，都要超㗎啦。越貴嘅嘢越難超。大概啦，就係學下嘢啦。金鋼嘅錶啦，我當 sport model 啦，大概 retail 咁多賣咁多。即係打和喺入口箱裏邊係啦。OK，你頭先隻金錶嚟㗎嘛？金錶咧，你已經好彩啦。如果你買咗呢只，你諗住賺錢係冇錢賺㗎。呢隻應該係越買完就蝕㗎。唔係嗱，咁佢40幾萬翻啦，佢都賣翻平少少 under。頭先你係啦，你頭先講啦，平9千即係可能佢喺外邊入口啦嚇，可能個匯率啊，各式各樣或者有啲退稅咧，令到佢都係逼 even 都冇咩大錢賺㗎啦。賺唔到錢。如果第二啲 model 啊，直情好明顯啊，40幾萬、34萬俾到你，嗱，譬如 Submarine 啦、GMT 啦，或者隻 Sky Dweller 即係天行者啦。天行者其實好慘嘅，金錶我唔知點解金嘅天行者係可以係減25% 定價都揾得到俾你嘅。所以地通拿其實算最硬淨。當日啊 ，Francis。所有地通拿唔可能有折嘅。今日你而家即係白金，你可以有少少折。有折喎。咁第一、第二，佢最慘嘅今年年頭咧，所有貴金屬嘅錶加咗好多價，加咗8%。咁本來嘅30幾變咗40幾，咁咧佢係定價高咗咯，市又冇乜特別好喎。咁總言之揾唔到 support， 好似股票同樓一樣啫嘛，頂唔到就要落㗎啦。我要賣嘢㗎嘛，咪落少少氹下你咯。揾一個真正好似你咁嘅用家咧，其實而家唔用。嗱，你竟然係唔容易。你買嚟，我覺得其實錶係小眾。你買嚟，根本又唔係小眾。即真係好中意攞隻錶嚟。我哋以前做咧，唔係大眾人。錶咧就真係比較用家多啲啲。而家學你話事真係，收藏好似頭先講比特幣咁樣。其實我想講一樣補充翻，點解嗰幾年升得咁高咧？量化寬鬆你記唔記得？美國佬係咁印紙，係啊，零利息，但係嗰陣時咧，個氣氛咧唔知點解，總言之嗰幾年喺疫情幾年困住咗咧，錢冇定使。喂，求其買一隻好開心喎，一個禮拜賺錢㗎啦。係啊，一定賺錢㗎啦。第二個禮拜再賺，再喺你本來已經升咗位再升。咁如是這般一個月嗰一年根本就瘋狂，根本手錶已經唔係你哋理解我嚟戴，都戴得，我又戴都有型，又有得威，又有頭盔，型完仲有錢賺。點解唔做啊？我識個朋友按埋唔知屯門層樓，走去買 Platinum 地通拿，咁個鑊應該輸到結大牌㗎。anyway 唔好理佢。咁呢啲咁嘅白金錶咧，以前你幾廿萬買，喂 Francis 你最中意啦，首先係中意啦，第二你都唔嘢少 afford 得起40幾萬買嘅錶。咁買完之後40幾萬收街行。買完之後係啦，都唔緊要。你有冇諗過賣先？一定有。買樓都會諗過，喂，我冇買翻幾錢？股票更加唔使講啦。手錶都係幾十萬咋，幾千蚊你未必會買，諗會買，幾萬蚊都或者算數啦。幾十萬你一定要諗買啦。咁你賣咗，你諗住蝕幾多？咁你當時唔係㗎，賺㗎嘛。咁所以個市咪咁好咯。而家你買都要蝕㗎，你買完戴完咧你就蝕㗎啦。咁即係當呢個你當我41萬買咗呢隻白金嘅地通拿，其實你預係咪可能都會繼續蝕咧？即係呢啲咁高定價嘅今日唔會你買嚟戴咧，而家40零萬，你唔好諗住30幾買到啦，因為佢有個 retail 喺度，頂住咗。即係點都會用個 retail 價。大廠勞力士出，人人都係要跟呢一個價去買嘅，佢唔會平俾你。咁問題係我如果平1萬，我就蝕1萬俾你；平2萬，我蝕2萬。我點解要蝕2萬啫？咁一定有個支持位喺度，係啦，開始揾到個支持位。如果呢啲咁 hit 嘅 model 咧，
應該嗱，你講第二個 model 我唔講啊，咁多款。如果呢個應該唔會太低㗎啦，係啊。如果你話你問我咧，平到1-2萬俾你，已經好平。好筍㗎，幾千都筍嘢㗎啦，即係等於。筍㗎。如果講呢一款咧，集中唔會點跌落去。OK，即係簡單嚟講啦，呢一類可能定價比較高啲啦，有貴金屬嘅手錶呢類型嘅勞力士咧，係真係確實市場係出現到一啲叫做低於定價啦，有低於retail 係啦，低於價啦，我哋咁講啦嚇。咁但係如果真係一啲大家比較易啲 affordable 嘅10萬左右嘅嗰啲鋼錶啦，超過嘅，超過係啦，就都可以仲係貴過 retail 價嘅。咁即係例如可能啲黑水鬼啊、綠水鬼啊，或者 GMT 各式各樣 Panda 嗰啲地通拿嗰啲係啦，鋼地通拿係全部超，全部超嘅，係啊，全部都超包，超過 ratio 都幾大㗎嚇，雙位數字可以20%、30%、40%咁嘅。即係好似就係大家成日講嗰啲地通拿咧，即係鋼嗰啲地通拿，即係而家 retail 價都仲係12萬、13萬左右，20萬啦。但係二手，即係我哋喺市場唔係平行入口商啦，係啦，佢就咪二手錶有全新22-23啦，都多成10萬㗎。係咯，都係咯，賺到錢㗎嗰啲，如果你買，不過冇機會買到㗎好難啦。買到㗎啦。係啊唔係我哋做嘅，係咯，唔係你俾我都買唔到，你俾20零萬就買到，我都要俾20零萬啫嘛，明白，我都要俾人，係啊，係啦。 OK，明白。喂，咁嗱，我哋頭先就解釋咗依家大家成日關心，喂，係咪真係低過市價咧？其實呢個位就出現到啦。咁其實然之後，而 Eric 啦，佢本身都係有即係我都有買下啦，有買過勞力士啦，睇到啊。其實係啊即係你自己作為用家，我相信你都會係關心，即係究竟依家仲值唔值得可能再入手嘅勞力士咧？咁你都會緊張個前景，或者我依家揸住個勞力士仲會唔會跌咧？我相信你都有。係啊，我想講一個心路歷程。首先咧，我07年嗰陣時買我人生第一隻撈07嗰陣時我廿零歲，咁大概計到我幾多歲啦？咁廿零歲嗰陣時咧，我就買 Submariner，因為入門版啊嘛。嗰陣時我運動錶入門版咧 Submariner。嗰陣時想當年咧，我喺尖沙咀買，咁咧入到去啫，你要行貨定水貨？咁我唔識啦。咁行貨幾錢？水貨幾多錢？我咧就由27,500買咗個水貨，27,500。咁究竟嗰隻錶而家大概係咪升到啱你所講10萬蚊到咧？我估你嗰隻應該16610係應該係上一代㗎啦，你已經停產咗。係啦，有出世紙而家5萬零蚊啦。5萬零蚊到，應該係貼片圈，唔係陶瓷圈。好的。2007啊嘛，07未出，你係貼片圈，即係舊款嘅貼片圈。係舊款㗎啦，唔係陶瓷圈，所以唔到10萬，係要新款先得。新款嗰隻啦。咁你都2萬幾，而家得個 double 㗎啦。係5萬零，不過你5萬零最高峰去過7萬。7萬幾喎？係啊，2022又係一就係兩年係啦，你去7萬嘅。咁而家去翻5萬零，咁我覺得你對你冇乜影響，你得一隻錶啫嘛。咁我哋好大影響喎。係係喎。你哋嗰時都有收錶㗎嘛？不斷收咁7萬蚊嘅嘢，你梗係6萬9、6萬8收㗎啦。21年我都有樣嘢，我就21年就買咗呢隻啦，買咗呢隻啦，高峰期。即係趕中嗰個日子喎。係啊，就係21年，想當年買咧33萬8，佢曾經啊嚇，我唔知話幾時咧，佢升到去4字頭㗎。冇錯，我哋338買嘅，338買嘅，差唔多啦，係差唔多啊。佢而家前景咧？而家係幾多錢到咧？而家我睇埋咗25、6、7。25哦，都要睇埋個年份啦，因為好似買車咁啊，睇咁都賺咗個大嘅應該都。咁佢30幾得翻20幾都唔見。都 OK 嘅，都20%。都20%。哇！你好人喎你。喂，都冇計啊，係咪先？你輸2成，你覺得冇嘢？冇辦法啊！我哋輸2%都唔掂。賺咗個大啊，可以冇辦法。最高去過4字頭，見過4頭啊！係啊，唔係佢嗰啲咪幫佢擋咗啲災，咁所以而家就揾更多啦。4字，我哋當年咧都係疫情，肯定疫情期間㗎啦。我哋係即買，嗱一聲攞嚟啦，攞嚟啦。係啊。但係點解疫情都得嘅？我唔知，即係 logistics 又唔影響香港就冇稅㗎嘛，出入都冇問題㗎嘛。即係可以寄走係唔理你啊，寄出嘅個市又總之全民皆炒啊！係啊，乜都炒，乜都炒，全民皆炒。股票市場都炒到傻。我都係炒多先。嗰啲就係所有嘢炒 ，Bitcoin 炒，股票炒完就所有嘢就一落千丈。係啦，我買呢隻錶就因為股票賺咗少少啦，嗰陣時就應該就買咗少少啦，買一隻錶啦。點樣為啊？因為呢隻錶把握下。係咯，前景如何啊？人嚟買，OK 啊嘛？可以繼續大啦，係啦，可能會將來即係你唔好講咁遠啦，即係你話我諗1-2年內都企得啲價錢。OK，你唔會跌到10零萬㗎啦，因為個世界已經唔同咗啦。製造一隻咁嘅東西，或者用 raw material 或者現在嘅技術各樣，唔會再做得翻十零萬冇㗎啦。明白啦。但係我遇到少少問題呢隻錶，唔知觀眾戴呢啲錶會唔會遇到個問題？就係有一次咧，唔知點解呢個位係跌咗出嚟，
好彩我上行咧，佢話好彩執得翻。如果唔係咧，你仲要攞幾千蚊去維修呢隻錶。其實點解原廠嘅嘢啦，都會壞到咧，都會跌到出嚟咧？唔使覺得奇怪嘅，黃女士做咁多嘢，呢隻你有冇可能一啲事都冇？做車啊，一個工業啊，有好多車你成日都回收啲問題啊。咁我都跌過一粒，我揾唔翻。呢個我揾唔翻嗰粒。我以為淨係我帶得唔好添。唔出奇嘅，不過呢個都係小眾嘅。有時唔出奇，有時會跌咗個圈都唔出奇。圈都係啊，即係個圈其實係吸落去嘅啫嘛。佢有權有可能跌得嘅。係啊，咁啊，但係皮帶唔會搭一隻錶跌咗就唔會啦，條帶咁硬，即係或者裏邊有啲嘢甩咗出嚟，有支針甩咗出嚟。你唔好覺得好驚訝。幾萬隻有一隻，咁你咁好彩。如果你係 volunteer 嗰 day 嘅時候拎上去，佢有保養都唔，佢有保養唔使錢嘅，你就同佢整嘅。不過你唔見咗嗰粒嘢咧，佢就要係啦，收幾多錢？我覺得幾都成7-8千。7-8千啊！哇，都唔少錢。係啊，唔緊要啊，冇問題，拎上行整啊。係啊，14有。開心嚟嘅，俾個機會你上14。係咯，個個入得㗎。係啊，做下 service 都好嘅，做下 service 啦。係啊，我又想問下咧，因為頭先就答咗阿 Aaron 嘅問題，就係佢自己係作為一個用家，佢都諗緊之前高位買咗點算好啦，帶住先咯。咁頭先一開始提到話，喂，依家啲新手啦，或者一啲未擁有過勞力士嘅朋友開始留意翻，係咪一個入市機會？我唔知你點樣去評價呢一個嘅時間點。你入市嘅機會係想做買賣定買嚟用先？我哋都係做入門啦，係咪啊？入門先啦，我哋唔好講炒先，係咯，講咗入門先。嗱，首先入門你即係買嚟戴啦，戴咧首先你唔好理佢咩嘢，首先你中意咩款先，咩款？如果你話我都冇乜所謂嘅，咁冇乜所謂中，咁你又預幾筆值啊？關鍵首先話俾我聽。我當係6至8萬咁樣啦。6至8萬買，你只能夠買 day 其實即係 perpetual day 或者 Datejust 啊，即係或者而家有邊，譬如咁講啦。hit 少少 Air King 啦，即係我哋空中霸王嘅369啊，369啦，係啦，或者Explorer 1或者2啊，都得嘅。即係運動款之中，1、2係最平㗎啦。係一到 Summerlin 就過10萬㗎。係啦，或者冇 day 嘅 Summerlin 啦，即係冇日子嘅 Summerlin 咧，都可以萬實冇錯啦。可能係8啊9啊買到。咁而家仲出咗好多咧，又話五彩戰士啊，又話什麼乜乜啊，即係嗰啲perpetual day 冇 day 應該冇 day 嘅，就咁冇人力單自動，有啲好特別嘅顏色，綠色、黃色、紅色，係嗰啲幾靚，係嗰啲幾靚嘅，嗰啲即係你帶出嚟好即係新潮嘅。嗰啲係咪7萬幾8萬？嗱，佢定價好似4-5萬嘅，即係你預7萬8萬買到嘅，7萬係啦。如果綠色唔使添，7萬蚊我哋都有得俾你，咁 OK 嘅嗰啲，係啊，嗰啲起步咧，嗰啲如果你唔介意，我係求其有隻勞力士，又唔歐嘅又潮嘅，我帶就得㗎啦，嗰啲 OK，嗰啲起步咯。係，因為嗰啲其實都做到話，例如6至8啦，6至8有㗎啦，新啲啊，買到㗎啦，買到㗎啦。咁就佢哋內容就應該就唔使太擔心。咩？我諗好襟用啊。係咯，繼續維持正負2秒嘅呢個走勢啦。正負2秒你都唔緊要啦，係咪先？所謂㗎啲，算啦。但係呢啲時候，我諗即係二手嗰啲轉嘅，大家都會諗。你頭先話 OK 買咗嘅時候，你都會諗買唔買？有啲人可能貪新忘舊。OK，我覺得 general 啊，你蝕唔到20%，蝕唔到咁低嘅咧，我講20個多咗嘅，其實多咗㗎啦。高峰時咧10個都蝕唔到啊，即係一隻錶10萬咧，你買咧我9萬零蚊同你收翻㗎，即係你唔好話太耐啊，譬如你 within 1年啦，我當你年半啦嚇咁樣咁先算啦，我哋都可以10% 之內可以收得翻。咁我而家講，不如保守少少啊，咁譬如你8萬蚊嘅7萬啦，得嘅。6萬零我都即刻要同你買㗎啦，係啦，搶住同你收翻㗎，搶住啦，即係 within 嗰個日子，我當2年啦 general 啲又收冇啊，永遠咁我永遠收回係嘥氣又講大話啫，即係你預2年到啦。咁如果你都冇乜所謂啦，係啦，其實如果叻仔嘅咧幾千蚊都得㗎啦，我諗7-8千你已經夠玩㗎啦，係啊。咁呢個你頭先答咗個問題就係一啲入門啲啦，大家易買到嘅勞力士，易買自用嘅，咁就你買完賣翻出去可能會輸少少啦。係啦。咁但係有啲人就講話，喂，我都想重現翻當年我老豆嗰隻路啊，買完翻嚟戴咗10年，仲要賺咗幾萬蚊喎。咁呢支歌仔有冇得唱翻咧？嗱，佢都係啊，我都經歷過2007，經歷過07啊，17、20、10幾年喎。係啊，嗱，佢都10幾年。係啊。咁我有好多老友記啦。如果你今日數睇喺過往嚇，我講要講領先係難啲咁啊，講之前嘅容易啦。係啊，實得㗎，我都得啊，好多都得。大概10零年一必定賺錢。你話今後而家買一隻，你再講啦，翻時啦，10年8年後咧，你問我咧，
我覺得都得，都得。都有機嘅。係你今日買得，今日買得，因為今日啲嘢都譬如我廿零萬，好似你呢隻錶咁樣樣，你唔好理佢咧，戴10零年之後咧，我相信已經係另一番景象。咁10零年嘅經濟，我都今日我同你坐喺度，你哋講樓講股票10幾年之後都唔知咩景象。係啊，咁但係我一樣嘢，始終呢個唔係虛擬嘅嘢，啱呢個係好 solid 嘅嘢，係實在嘅嘢。係可以出口㗎，係全世界去得㗎。我哋做緊好多啲生意，咁你只要保持得個靚仔，樣樣嘢齊晒，個證書喺晒度，個廠都唔能夠做翻轉頭。咁呢啲因素，我覺得唔好話根本你銀紙都貶值啦。嗱，今日我而家你廿零萬，10年後廿零萬都唔係廿零萬啦。咁我俾翻30萬你，其實可能都唔好使㗎，但係都仲要做而知超過今日嘅個 amount 啦。我覺得 OK 嘅，得嘅，係啊，好多我都覺得唔好咁貴嘅都得。我覺得話唔好話係咪輸先啦？我覺得係，因為冇得輸咯。係要翻個阿媽，冇得輸要翻個阿媽。其實就蝕咗 DP，蝕咗個通貨膨脹咁，但係都得嘅。係啦。同埋如果你真係中意嗰隻錶，你又戴咗佢10年，係啦，嗰種嘅你未計數啊，冇錯啦，如果冇錯，你感受過，係啦，冇錯啦，係啦，冇錯。終於知道我可以下次換咩錶啦。下一集好緊要，大家一定要 like、追蹤、分享，因為下一集有個夕陽嘅行業，原來喺香港仲有得做。呢個行業係乜呢？大家記住收睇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